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幼兒教育學系鄭婉玲導師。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如何運用電子書製作工具製作幼兒教材。好，今日嘅學習目標咧就係希望大家咧透過呢條影片咧可以學習到利用兩個嘅software 啦，包括係呢一個 StoryJumper 同埋 Creator 啦，去製作唔同嘅電子書啦，包括有呢個嘅電子故事書同埋數碼嘅主題書嘅。咁同埋咧，點樣將所學嘅呢兩個嘅電子書嘅製作工具咧，將佢咧好有效咁樣整合喺我哋幼教嘅課程當中啦。唔單止我頭先講嘅主題，或者係一啲語文嘅活動，咁可以都融入喺其他嘅一啲嘅內容當中嘅。好，咁呢個咧就係 StoryJumper 嘅網址啦。咁咧，其實咧，無論呢個 StoryJumper 同埋 Book Creator 都好方便咁樣可以用咧我哋嗰個Gmail account 啦嚟到去 login 入去嘅。咁咧，相信大家咧都係可以咧透過你哋自己本身喺教大俾你嘅 email 咧，就可以 login 到去 Gmail 嗰個account。咁所以你哋都可以用呢一個嘅學校嗰個 account 咧嚟到去進入呢兩個嘅軟件去運用嘅。咁咧，我以下咧就想 show 一 show 咧嗰個 StoryJumper 嘅一啲係教學嘅例子啦，咁俾大家咧一個嘅刺激啦，睇下其實咧呢一個嘅StoryJumper 呢一個嘅電子書嘅製作咧，其實除咗可以做一啲嘅故事書之外咧，仲可以點樣去運用嘅。咁我哋嚟睇一睇先。好，咁我哋嚟睇一睇。咁呢一個咧就係一本我哋可以當係一個嘅主題書啦。咁其實佢都係好方便地 insert 咗一啲圖啊、文字同埋係一啲聲音入去嘅。咁我同埋佢嗰個結頁咧都好特別嘅。咁我一陣間可以示範一次。咁首先咧其實佢係錄咗音嘅，我哋可以咧聽一聽先。Shelter Souls by Shannon Kelly Petit。好，咁我哋撳一撳個角啦，其實佢就會去到下一頁嘅啦。Shelter Souls are waiting for a home to call their own。係啦，咁跟住你會見到個結頁咧係好似一本書咁。They're dreaming of Fruitopia where fear does not exist。特別同埋好有趣啦，俾小朋友睇到嘅時候，咁其實大家會幻想得到，其實你呢一個模式咧可以做一本電子嘅主題教學嘅書啦，又或者係小朋友咧可以自己去影咗一啲嘅相，譬如可能佢旅行嘅相，或者係佢外出 outing 嘅時候咧，你哋影咗個相，然之後咧就擺入去咧，可能可以做一個同小朋友一個回顧啦，一個 review 啊咁樣都得嘅，係啦。咁跟住我哋嚟睇一睇第二本嘅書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利用咗 StoryJumper 裏邊嘅內置嘅圖案咧嚟到去做嘅一本自我設計嘅一本嘅電子書。咁我哋嚟聽一聽啦。Puzzles by Kayla Bono. She played with them at school. And even with her parents and Silly Dog. 係啦，咁你聽到咧，其實佢會加咗一啲聲音落去啦，咁同埋佢會可以加一啲 background music 落去嘅，咁令到嗰本書咧會更加係活潑咁樣啦。咁我哋睇住咁多先，咁大致上知道係可以自己去加上做一本主題書啦，同埋好似呢一個模式就係老師自己去設計一個故事又得，又或者同小朋友一齊去創作一個故事都得嘅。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去睇一睇第三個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利用小朋友佢自己去創作嘅一啲嘅圖畫啦。咁可能係我哋會引導小朋友去做一啲故事嘅創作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可能合作去畫咗唔同嘅畫作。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一齊去 create 一個故事啦。咁老師就將所有嘅材料就擺入去個 StoryJumper 裏邊去做咗一本電子書嘅。咁我哋嚟睇一睇個效果啦。咁大家見到咧，呢一個咧係冇錄音嘅。咁大家可以幻想一下啦，有錄音嗰啲咧，其實我哋可以咧放喺一啲 small group 嘅活動裏邊去用啦，或者係放喺一啲小朋友去individual 喺個computer corner 裏邊
去自己自學嘅時候咧，可以去自己聽翻，自己去學啦。又或者咧，你其實可以將嗰條 link 咧，即係將呢本書去 send 咗俾個家長，然之後由家長喺屋企嗰度咧，同小朋友一齊去聽，一齊去睇都得嘅，係啦。咁就變咗係即係而家嗰個嘅在家學習嘅情況咧，其實都好適合係透過呢一個嘅電子書嘅模式咧，去製作一啲教材俾小朋友咧喺屋企度自學嘅。好，咁我哋嚟睇一睇呢本書啦。係啦，咁咧就右手邊咧就會係小朋友嘅畫作啦，咁跟住左手邊就老師加上啲文字上去啦。其實冇所謂嘅，你左邊圖畫又得，右邊文字都得嘅，係啦。咁啊自己去設計啦，咁跟住就再結啦，係啦，就大致上係咁，就用咗小朋友嘅故事嘅畫作嚟到去做一個嘅圖畫㗎。咁大家幻想一下啦，當小朋友見到自己嘅畫作喺個 computer 入邊啦，或者喺個 screen 上邊咧，佢哋會覺得好興奮，好享受嗰個教學嘅過程嘅。咁大家可以試一試啦。咁我哋翻去嗰個 Story Jumper 啦，嗰個第一頁嘅版面，咁你會見到我咧喺嗰個右上角嗰度咧就見到我其實 log in 咗噶啦，用咗嗰個 Google account 去 log in 咗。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咧拉落去，其實咧下邊有一個 new book to read，或者係下邊有個 new book to read，咁上邊有個 personal book I created， 係啦。咁咧下邊就係咧，其實咧好多好好嘅世界各地嘅朋友啦，佢哋用咗呢一個Story Jumper 之後咧，佢哋咧就整咗一啲圖書咧，佢哋就會擺咗上去 public 公開咗俾大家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下，自己 search 下有冇啲啱你哋自己做教材嘅一啲嘅工具啦。咁咧上邊嗰個 personal 嗰個咧，就係自己去一路以嚟去 create 嗰啲嘅書咧，就一路擺咗喺度嘅。咁你見到我有幾本喺呢一度咁樣樣，就係我之前試做嘅時候咧去整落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咧試下點樣去做啦。咁首先咧，其實成個版面都好 user friendly 嘅。咁咧，你見到呢度有個加號 create book， 咁咧你可以撳一撳咧，佢就會有一個新嘅版面出嚟。咁後邊呢4個咧就係有個 template 俾你去揀嚟去用嘅，係啦。咁你話唔使啦，我想自己係完全自己去 create 一本書嘅，咁我就去用一個第一嗰個啦，去 brand 即係一個新嘅一個嘅完全冇嘢嘅一個嘅 template 啦。咁跟住咧，我就入去啦，係啦。咁入去咧，你就見到個版面咧，要等一等啦，喺呢度。咁咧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工具系列啦，包括有 text 呢一個 props， 呢一個係 background 啦，我哋叫做。咁呢個係 photos 啦，即係如果有啲props 或者 background 係唔啱你用，你可以自己去 add 一啲 photo 入去嘅，即係譬如你喺網上邊揾到一啲嘢係啱你嘅，你可以 add 入去擺入去用嘅，係啦。又或者你影咗啲相係啱用，你就可以擺入去啦。好，咁跟住咧中間就係一個咧故事嘅製作嘅版面，咁下邊咧就會係有一個嘅叫 storyboard 咁嘅嘢啦。咁你可以咧入去咧去睇到咧對到底裏邊咧係嗰個每一頁嗰個分佈係點樣樣嘅。好。咁我暫時咧就出翻去先，因為我想用翻我自己做咗嗰一個咧嚟到去做一個製作嘅呢一個貓醫生急症室呢一個嚟到去試一試俾大家睇啦，係啦，因為時間有限，咁我又唔可以係完完全全咧去做一本新嘅俾大家睇。咁我相信咧，大家咁聰明咧，我就試一試一啲主要嘅 function， 咁就大家就可以 follow 翻。咁我哋就其實都係好容易可以製作到一本書嘅。好，咁我哋嚟睇一睇嗰個首頁先，係啦。咁個首頁咧，其實係你頭先係見到係空白嘅。咁喺呢一度咧，譬如佢個底嗰個顏色，你想要咩色咧？咁譬如我要轉，而家轉粉紫色嘅又得，或者轉其他黃色又得嘅咁樣樣啦。咁你哋可以自己去選擇一個你自己中意嘅顏色啦。咁然之後咧，譬如我而家要再
加一啲嘅圖畫入去嘅時候咧，譬如我想要加一個診所入去，係啦。咁譬如你揾唔到嘅，咁你可以喺呢一度去 search 一啲嘅keyword 可以揾到嘅，係啦。咁我試一試啦。咁我就打下呢一個嘅係啦，啊佢會出咗啲咩出嚟先？係啦，咁佢就會有一張圖嘅，係啦，或者咧其實佢已經分類咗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 background 啦，係啦，咁如果你覺得自己啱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就要翻頭先嗰個醫院hospital 嗰張啦，係啦，咁就我 double click 咧，其實佢就會落咗去嗰個嘅嗰個背景。即係呢一度啦，呢度呢個位呢度嘅，咁我就其實 double click 咧，佢就已經入咗去呢個版面嘅啦，係啦。咁跟住咧，譬如可能我覺得啲字嘅顏色想校翻去唔同顏色，咁其實同一般 Word 都係一樣嘅方法。你喺係啦，咁你可以改翻啲顏色佢嘅，係啦。譬如我要紅色咁樣樣啦，咁你可以改翻啦。咁譬如我要粗體嘅，係啦。咁啊可以咁樣啦，或者轉字型都得嘅。咁有啲人會話啦，我想加翻個作者名喎，都得嘅。咁你可以喺下邊度加翻自己個嗰個名啦。好，咁跟住咧，我咧就想教你哋 add 翻自己把聲落去啦。咁譬如係你想俾小朋友係 individual 咁喺屋企去自學用又好，或者係你想係佢同媽媽一齊學，咁你都要錄翻你把聲落去俾佢聽嘅。咁其實小朋友聽到老師把聲咧喺個story 裏邊出現咧，佢哋會覺得好親切啦，同埋好喜歡嘅。係啦，咁下邊有個 add voice，我哋撳一撳掣啦。係啦，撳一撳嗰個錄音啦。貓醫生急症室，作者Elaine井。好，咁跟住咧，你就撳一撳個掣咧，佢其實咧就擺咗入去噶啦。咁咧其實你仲可以加一啲 background music 啦，或者一啲 sound effects 落去嘅。譬如係頭先你想加少少貓聲落去嘅，都可以嘅。咁只要你喺個網上邊揾到一條 MP3 就貓嘅 MP3 啦，叫聲咧，你可以加入去嘅。不過咧，呢一度我就唔特登教你哋點樣去喺網上邊揾一啲聲音。我喺 PowerPoint 嗰條片咧係教咗嘅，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好，咁跟住 OK 咧，你就可以撳 save 啦。咁但係咧，我就其實建議咧，如果係俾小朋友聽咧，就唔好太多嘅雜音喺當中。即係如果你太多，譬如可能你又有 background music，又加你自己把聲落去咧，就會咧係令到小朋友好容易分心嘅。咁所以我就建議，如果你自己朗讀一啲故事書嘅時候咧，咁可能你把聲就會好啲咯，係啦。咁咧我哋可以 save 翻，咁佢會自動咧就會咧係 insert 咗落去嗰個故事入邊嘅。好，咁我哋睇下去 load 多一陣先，係啦。咁因為我哋教咗呢一個 add 呢個 voice 啦、文字啦，係啦。咁喺圖畫之外咧，咁我哋入去入邊啦。好，咁跟住咧，我哋睇翻咧就係呢一頁咧，第二頁咧就係其實佢問你咧會唔會有啲人要鳴謝嘅，有你就打字入去啦。咁冇嘅話咧，其實都唔使特別理佢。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我哋嘅內容啦。咁個內容咧就係要靠自己去design 嗰個內容係點樣樣去鋪排啦。譬如係我要揾一啲嘅呢一張診所嘅相片咧，就係我喺網上邊揾嘅。咁然之後咧，我就透過 photo 嗰個係啦 photo 呢個掣啦，然之後咧就係去 add 我嗰個 photo 入去，咁咧佢就咧有就會問你啦，你想將呢一個變做 props 定係呢個背景嘅？咁跟住如果我想將佢變做一個背景嘅話，你就揀翻啦，然之後佢就會咧係擺咗喺嗰個背景嗰個area 裏邊嘅。咁如果唔係都會即係擺咗喺個 props 裏邊嘅，係啦。
咁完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即係我就中意咧左手邊係圖啦，右手邊係字嘅。咁有啲人就會中意左手邊係字，右手邊係圖嘅，都冇所謂嘅。又或者係每一頁都有圖，然之後咧下邊係一啲文字咁，亦都可以嘅，係啦。咁咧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啦，去打一啲字啦，去做一啲嘅修正啦。咁頭先都其實教咗噶啦。咁我哋可以喺個 text 嗰度去係啦。然之後咧就加咗一個 box 咧嚟到去整入去嘅。好，咁因為我之前咧加咗一啲 voice 落去嘅，咁所以下邊就變咗 edit。如果你想去delete 咗嗰個 voice，然之後再錄過咧，咁你可以再嚟過嘅，係啦。咁譬如好似呢一度咁啦，係啦。咁我就譬如係想remove 咗佢嘅，係啦。咁你可以用嗰個 remove 嗰個掣去 remove 咗佢都得嘅。好，咁跟住咧，你下一頁啦。咁其實同樣都係咁嘅形式去做嘅啫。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有啲人話唔係喎，我每一版嗰個 background 啦，嗰啲圖啊都係相類似嘅。咁我可以點樣做咧？譬如可能我第一頁係咁嘅，係啦，啊好痛啊，咁嗰隻小豬喺度講啦。咁跟住第二頁咧就係你邊度唔舒服啊？咁跟住小豬就話好肚痛啊咁樣啦。跟住第三頁就可能係講緊隻貓去即係幫佢去醫治嘅過程咁樣啦。咁可能你都其實個 background 同隻豬隻貓都係相同嘅人嚟嘅。咁你可以咧唔使咁麻煩，又要再重新去 insert 一啲圖啊 insert 一啲 background 嚟到去整嘅。咁咧其實喺你右手邊度有個 page 嘅掣嘅。咁你撳一撳嗰個 page 嘅掣咧，其實佢就係啦。當然你揀咗你想要複製嗰張先啦，然之後撳一撳咧。其實佢就會複製咗一張喺你隔離嘅。咁跟住你想調動嘅話咧，咁當然好似我頭先咁啦，有一版係圖一版字，咁你就將佢調去後邊啦，係啦，咁佢就會變咗咁嘅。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做一啲嘅文字上面嘅改動啦，係啦。咁假設我而家要 delete 咗呢一個嘅框框，啊，我再試下點樣做啦。咁譬如咧，係我而家要加翻佢嘅對話落去啦，咁我就喺個 text 嗰度，咁咧你會見到咧有一個講嘢咁嘅框框嘅，係啦，咁跟住可能你就要調校一下嗰啲字嘅大細啦，係啦，譬如可能我想係10、20嘅咁樣啦，咁跟住可能係你中意係紅色嘅，咁咪揀紅色啦，咁然之後可能阿貓醫生話同佢講啊，好。不用擔心，我會幫到你的。我會幫你的，係啦，咁樣啦。咁跟住可以即係加翻個句號落去啦，係啦。咁呢啲你自己去執啦。咁因為我想爭取翻個時間啦，咁就唔特登去再加一啲標點符號落去啦。咁大家應該都識嘅。咁跟住就調校翻嗰個嘅貓貓嗰個嘴啊，嗰啲咁樣樣啦，調校翻個 box 個位置啊，咁樣樣嚟到咧係去即係令到佢嗰個 fit 翻成個嘅版面嘅，係啦，咁就大概係咁啦。咁呢度自己就再加翻啲文字啦。咁我唔再講啦，因為頭先都講咗點樣插入文字，係啦。咁譬如有啲 page 你想 delete 咧，就喺呢邊呢個 delete page 嗰度 delete 啦。如果你想加頁，就喺呢度加頁啦，係啦。咁就其實係好簡單嘅一個方法，可以做到一本故事書噶啦。咁當你假設而家完成晒成本故事書啦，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係 share 俾其他人，又或者你未做完嘅唔緊要，你可以用 save and exit 撳一撳。係啦，同埋我都鼓勵咧同學咧係唔好做晒成本先至 save and 撳嗰個 save 嗰掣啦，因為如果咧有陣時你部機咧唔係咁穩定嘅時候咧，其實佢會 hang 機嘅，係啦，咁所以咧你最好就係我就建議你做
做一版你就 save 一下，咁就會安全啲咯，就唔使你做晒成本之後咧，好辛苦地做完啦，咁跟住原來係乜都 save 唔到嘅，咁就好可惜咯。好，咁跟住咧，譬如可能我而家做晒成本啦，我想 share 呢一個嘅 file，share 呢本書咧俾我嘅所有嘅家長，又或者 share 俾我嘅校長啊，或者係其他級嘅老師都可以一齊睇嘅時候，一齊愛嚟做教學嘅時候咧，我哋可以點做咧？咁呢度有個 share 嘅掣啦。好，咁咧佢又好方便俾你嘅。你記得頭先我講過咧，佢可以公開俾 public 咧，可以 share 可以 search 到你嗰個故事，然之後去用嘅。咁但係咧唔好啦，我怕醜啊，唔想俾人哋見到我我嘅圖書咁樣啦，唔緊要嘅，係啦。咁你可以就咁 share 俾你個家長啦，你啲朋友都得嘅。咁你就可以 copy 翻呢條 link 啦，就paste 翻落去個 email 度，或者係 WhatsApp 度，咁 send 俾你啲 friend 啊，或者係你啲家長咧，去同小朋友一齊去做咧，就去睇咧就得噶啦。好，咁呢一個咧就大致上就講完啦。咁咧我哋就而家咧就翻去咧去講翻咧另一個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翻去講另一個嘅軟件啦。咁我就翻去個 PowerPoint 度先。咁好，咁咧我哋咧就講另外一個叫 Book Creator 啦。咁 Book Creator 咧就有另外一個好處嘅，就係咧佢嗰個有埋嗰個 iPad 版。咁 StoryJumper 咧就冇 iPad 版嘅。咁如果講個 user friendly 對小朋友嚟講咧，咁如果用 iPad 版嘅 Book Creator 咧，其實基本上你3、4歲咧都識得用噶啦。咁就好方便咯，係啦。咁所以都介紹埋俾大家啦，即係等大家可以諗嘅時候咧，其實有啲嘢可以係以幼兒為中心嘅時候咧，會唔會多啲機會都可以俾小朋友一齊參與咧？咁所以都介紹埋啦，同埋 Book Creator 有個好處嘅，就係咧佢有個網上版。咁如果你註冊做呢一個老師嘅話咧，咁其實佢會俾咗40本嘅 account 俾你嘅。咁如果你多個嘅話咧，佢就會有個收費啦。咁但係都係非常之平嘅，我自己覺得就係咧38蚊，係講緊港幣好似係啦，38蚊咧就係有180本嘅。咁就課你1年去用咁樣啦，咁其實都好足夠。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佢嗰個免費嘅老師 account 有40本咧，我自己覺得幼稚園都非常之足夠噶啦。咁同埋咧，你唔好唔記得，其實你 create 咗40本之後咧，你如果有啲舊咗嘅，或者舊咗或者過時嗰啲啦嚇，咁你可以 delete 咗個內容，再重新整過噶嘛。咁所以我覺得40本已經好足夠噶啦。咁跟住咧，另外咧，我想有個少少嘅解釋，就係你 log in 入去嗰個你入去嗰個網址 log in 嘅時候咧，其實佢會問你第一時間咧，就好似呢一個版面咁問你係學生定係老師嘅，係啦。咁基本上可能你哋都覺得自己係學生啦，係咪？雖然過咗3、4個月，你哋就正式成為一個幼稚園老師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咁可能即係你哋都可以用翻即係如果你用咗 student 嘅身份咧，你就需要咧係攞老師嗰個曲咧，你先至可以入到去做到個製作嘅，係啦。即係譬如我而家有40本，我就有個 quota， 然之後我話俾你知我嗰個曲 number 係乜嘢，咁我就話俾你知，你就入去 create 就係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個問題係你要去做一啲教材俾小朋友用啊嘛，咁只不過你係一個 student teacher 啫，咁所以我就都建議你咧就揀翻去 I am a teacher 嗰個掣啦，撳一撳，咁然之後佢會問你，好得意嘅，佢會問你咧，再問多一次你嘅，咁我圈住咗就係你就可以揀咧 No，I'm not a teacher，咁跟住咧你就再下一頁咧，其實佢會問你嘅你如果唔係老師，你會唔會喺其他嘅 role 去用呢一個咁嘅40本咧？咁我就建議你揀technology integration 或者 curriculum 啦。咁因為其實大家做 student teacher 都需要去design 一啲 curriculum 同埋係
而家就好似而家正係需要 technology 係 integrate 落去你個課程入邊啦，咁所以都可以揀呢一個。咁跟住再落去咧，佢就問你係屬於邊一個範疇啦，同埋咧落到去咧最尾就係你嗰個 library 係叫咩名啦？即係嘅意思係你係有40本，咁個40本你係佢會俾咗個 code 你 share 俾其他家長或者小朋友嘅，係啦。咁你嗰個名係叫咩咧？咁你自己中意嘅啫，我就改咗呢一個，咁啊即係你唔使一定要跟我。係啦，咁跟住就問翻你其他嘅嘢啦。咁最後咧就係你會其實你嗰個入咗去之後咧，佢就會有個 code 俾你嘅。咁但係個 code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啦，我自己覺得如果你係對住幼稚園小朋友咧，你就唔需要俾 code 佢嘅，因為佢哋係唔會透過個網上版去做任何嘅，即係你唔需要 share 你嗰本40本嘅 quota 俾佢一齊去做噶嘛，係咪？咁即係。就算佢同你一齊喺個課室裏邊做，其實你開咗之後就俾佢即係一齊做噶嘛，即係你唔會話喺兩個唔同個空間係，然之後係你 share 個 code，跟住佢要入去跟住做噶嘛，係咪？除非你係小學或者中學嘅同學仔就會啦，咁所以個 code 對我哋嚟講其實個作用都唔係太大嘅。咁我一陣間都會話俾你哋知咧，點樣去 share 翻本書。好，咁跟住我哋睇一睇一啲教學例子啦，喺個 Book Creator 裏邊咧可以點樣用嘅，然之後再教一教大家咧係點樣去用啦。好，咁跟住我哋就入翻去嗰個網址上邊先，係啦。咁呢度係其中一本書，咁就係講緊有個小朋友啦，應該個家長同佢一齊做啦，我相信就係，咁就做咗一本係英文嘅 phonics 嘅書，係啦，就加埋佢嘅錄影。咁呢一個就同個 Story Jumper 最大嘅地方就係佢可以加錄影嘅片段 ，Story Jumper 係唔可以加錄影片段嘅，咁所以咧就有唔同嘅地方嘅。咁我哋嚟聽一聽啦。好，咁你呢度有個箭嘴，你撳一撳佢就會揭開㗎啦。好，咁你可以聽一聽佢每一版咧教你發音嗰個片段啦。係啦。咁就其實你撳一撳佢咧，佢就會係即係其實個小朋友錄咗段片係點樣去發嗰個時嗰個音啊，嗰個音啊咁樣樣嘅，咁就即係睇落去比較有趣啲咯。係啦，咁跟住我哋又嚟睇一睇呢一本啦。咁咧就係用咗小朋友嘅畫作去做嘅，係啦，咁就咁樣嘅，係啦。咁同埋佢有個好處，你可以好似 book。好似呢個 Story Jumper 咁，可以加呢個聲音又得啦。Image 係啦，你可以咧，其實咧你可以咧用呢一個嘅佢自己內置。點講咧？即係如果你係用網上版咧，其實你可以咧有一個 read to me，就係咧佢電腦自動去 read 嘅。咁佢個好處就同 Story Jumper 就唔同嘅。Story Jumper 佢就冇呢個 function，就唔可以透過電腦嗰個嘅 mode 咧去 read 俾你聽嘅。係啦，咁但係咧呢一個 Book Creator 咧就可以嘅，即係所以你唔錄音。即係譬如好似我而家咁樣樣係佢可能而家個網上面嗰個即係發音嗰度咧，唔知係咪出現咗一啲問題啦？咁所以而家暫時係冇咗嗰個，即係你會見到佢消失咗嘅，係啦。我一撳入去，佢話俾我知係嗰個即係嗰個聲音有啲問題咁樣樣啦。咁其實係。係可以播到嘅，係我懷疑係唔知佢而家個網絡個問題定係我自己部機嘅問題啦。咁所以係你會見到佢冇咗。咁但係咧都唔緊要嘅。咁佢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會救到你嘅地方就係你突然間好似我而家咁樣停咗喺度，咁點算咧？咁老師就會執生啦，自己即場去讀啦，係咪？咁但係小朋友咁點咧？喺屋企又唔識讀喎，咁樣咁你就可以靠電腦呢個內置呢一個功能可以幫到大家啦，就係 read to me。咁我哋聽一聽啦。Image. The first little wolf made his house with straw. The second little wolf made his house with sticks. The third little wolf made his house with bricks. Later, the fat, crazy and evil pig came. 係啦，
咁就大致上係咁啦。咁跟住咧，可以咧就出翻去先，係啦。咁我就而家咧就大致上講解下咧點樣去用啦。咁我就刪一刪先，唔知係咪我部機又即係開得太多嘢咧？係啦，咁佢有少少輕輕地。咁咧，我哋嚟睇一睇，其實佢個版面咧，我 log in 咗嘅時候咧，佢大致上係咁，係一個好簡單嘅版面，其實好 user friendly 嘅，你一見到個界面都識用㗎啦。咁跟住其實咧，你撳入去 New Book 嗰度啊，我哋睇一睇先。左手邊咧，你望一望佢就會40本書，5 of 呢個40 books 咁樣啦。咁其實佢又本身係有40本可以俾你用嘅，俾你創作啦。咁我而家用咗5本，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咁跟住咧，如果你想 new 一本書出嚟咧，就喺呢度 new book 噶啦。咁然之後咧，佢會問你咧，你想要乜嘢嘅size 嘅，係啦。咁你可以自己揀啦。咁我而家就唔 new 一本書啦，我用翻我舊嘅呢一本嚟到去 edit 俾大家睇，係啦，因為個時間嘅問題啦。好，咁就好簡單嘅啫。基本上咧，我話俾你知，用個加好所有嘅 function 掣咧，都喺晒度，你可以好一眼望晒噶啦。第一個就係 import 啲咩咧？就係 import 你個嗰啲影片，係啦。咁跟住就係用 camera 即場去拍，譬如係因為佢有 iPad 版噶嘛，咁你可以用個 iPad 俾小朋友周圍去影低佢，然之後係直接佢就會 insert 咗入嚟㗎啦。咁 pen 就係畫啦，咁跟住 test 就係打字啦，最後就錄音，係啦，就係咁樣。咁跟住譬如我而家係即係 insert 咗一張相啦，係啦，咁跟住有啲字，係啦，咁啲字咧其實點樣去調校大細咧？咁就喺呢個我揀咗呢啲字之後咧，係啦，有個框住咗，然之後有個 I 掣嘅，你撳一撳個 I 掣咧，其實咧你呢度加咧，佢就會放大咗啲字啦，可以煲啦，可以改顏色都得嘅。譬如我而家要橙色，都得，係啦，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下一頁啦。我的小時候，咁呢一個係我特登去整俾大家去睇啦，一個嘅模式，即係譬如可能係到 K3 啦，咁可能有個主題就係認識自己咁樣，咁可能咧老師就會揾翻小朋友過去可能 N 班啊，或者叫佢哋帶啲 BB 相翻嚟啊，或者係K2 K1 嘅時候一啲相咁樣，就會做咗一本書，然之後同佢哋去做一啲嘅引起動機去同佢哋去 review 佢哋細個嘅時候點嘅咁樣，係啦，做一啲回憶咁樣嘅，咁就可以用呢個模式啦。咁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即係我一撳下一頁咧，佢就會即係彈到去下一頁咁樣，係啦。咁然之後咧，係啦，譬如好似呢一個咁樣啦，咁就係即係 Who is my younger sister 咁。因為其實點解你見到我打咗個英文咧？其實我原本係諗住試俾你睇咧，嗰個電腦內置嗰個英文讀音嘅，係啦。咁但係頭先就因為嗰個即係自己即係部機裏邊嘅內置嗰個，即係喺個 Book Creator 裏邊內置嘅錄音有啲問題，所以我頭先就試咗俾你睇一個好好嘅方法，就係電腦可以幫到你，咁就所以就用咗頭先個 function 已經教咗你啦。咁跟住咧，下一頁咧就係譬如呢個係啦，咁我就係都係啦，加咗一啲聲音落去嘅。咁我而家又再試一試睇下佢 work 唔 work 啦，因為可能佢頭先唔 work。細個嘅時候，老師同我哋做 project， 我哋一齊研究車轆。得啦，而家就冇問題啦。可能頭先係啱啱個網絡嘅問題，令到佢出現咗一個咁嘅事情啫。咁所以有陣時危機處理咧都好緊要嘅。好，咁跟住咧，我哋呢一個啦，小朋友細個 N 班嘅時候嘅畫作啦，咁我哋聽一聽個錄音啦。細個嘅時候，我志願係做一個勇敢嘅消防員，所以我成日同爸爸媽媽講，細個要食多啲飯，大個先可以做消防員。係啦，我咧其實就試過一個好嘅情況咧，就係我用 iPad 咧就中文都讀到嘅，係啦。咁我唔知係咪 iPad 嗰個功能就係中英文都可以電腦可以同你讀到啦。但係讀中文我又覺得有少少奇怪嘅，因為佢嗰個節奏可能
即係有少少似電腦機械人咁樣樣啦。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啦，如果小朋友聽就當然中意聽翻自己把聲或者係老師把聲喺嗰個故事入邊啦。咁跟住就到下一版啦，係啦。咁我就唔逐個去聽啦，咁就大概就講翻佢之前嘅嘢啦。嚟到差唔多尾聲啦，咁我想講埋最後一個嘅 function 啦。咁咧就係咧點樣去 insert 呢個嘅 video 入去呢個 book creator 入邊嘅。咁首先咧上邊咧又係啦，喺個 add item 嗰度啦，撳一撳，然之後咧有個 import，咁你就喺你自己部電腦度揀 file 啦，喺你自己部電腦裏邊咧去揀翻你自己嘅已經拍咗嘅嗰段嘅 video 啦。譬如我而家要揀呢一段啦，咁跟住就 open， 咁就 OK 嘅啦。咁咧我就 insert 咗呢段片落去啦。咁我就想俾大家睇下。咁喺睇之前咧，大家要留意下呢段片咧到底係點樣去拍攝嘅。咁希望咧你睇咗之後咧，亦都俾你一啲嘅刺激啦。咁睇下，即係其實除咗可以係用相片錄音嘅功能之外咧，其實咧如果你拍到一條有趣嘅片咧，都可以咧係令到成個 ebook 咧都會更加活潑嘅。咁我哋首先睇一睇先。哇！呢度真係好靚啊！咦，仲有啲好可愛嘅鹿仔添。不過呢度究竟邊度嚟㗎？思行，早晨。鄭老師早晨。你好啊，你今日咧着得好靚喎，扮日本人啊？係啊係啊。好似見你有啲問題喎，我可唔可以幫你解答㗎？鄭老師，我唔知呢度究竟邊度嚟㗎。哦，你見唔見到後邊有好多鹿啊？見到啊見到啊，啲鹿仲好得意添。呢度咧係日本嘅奈良公園，呢度咧總共有1200隻鹿喺度住㗎，係好多好多好多隻啊！一到春天嘅時候咧，呢度咧就會有好多人咧嚟到欣賞櫻花㗎。哇！咁我可唔可以同啲咁可愛嘅鹿仔一齊影相㗎？當然可以啦，不過要小心啲喎。好啦，等鄭老師帶你去影相啦。一齊去影相咯！好，而家咧俾2分鐘時間咧，大家思考下咧，到底條片係點拍？咁一陣間咧，你可以咧，即係睇下會唔會同你所諗嘅係一樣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去到大家都好想知嘅一個問題啦，就係到底我哋整咗嘅一本書咧，我哋點樣 share 俾家長或者同事咧？咁我哋首先出翻去 My Book 先啦，然之後咧，我哋見到我哋頭先製作咗嗰本書嘅下邊咧有一個掣咧叫做 Sharing Options 嘅。咁你撳一撳之後咧，有個叫 Publish Online， 咁你撳一撳咧就會有一個掣係藍色嘅，就話會可以 copy 一條 link 俾你咧去 share 出去嘅。咁你就撳一撳啦。咁然之後咧，其實咧你本書咧已經係publish。已經咧係可以咧幫你整好咗一條 link 啦。咁喺個右上角，你會見到一個地球咁嘅物體嘅。咁你指埋佢咧，咁其實佢會話俾你知咧，已經係share 咗上個網度去整咗一條 link 出嚟啦。咁如果邊個收到你條 link 咧，就會可以咧睇到你本書㗎啦。咁所以你可以 by email 或者係其他嘅唔同嘅模式啦，可以 send 俾呢一個嘅家長或者係同事啦。咁咧好，咁我哋而家翻去咧睇一睇啦，到底咧我哋咧條片咧係點樣去拍出嚟嘅咧？大家睇到呢一張相咧，已經係即係了解到我係點樣拍㗎啦。咁首先咧就係我唔需要用一啲好複雜嘅一啲嘅即係工具嚟到幫手嘅。咁屋企有啲咩揾到咧，其實你都可以去用得到。咁譬如咧係嗰個背景咧，其實就係我部電腦啦。咁跟住就將我網上邊揾到奈良公園嗰張相咧，拍咗入去個 PowerPoint 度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個公仔咧，就係個
個頭就係即係證件相啦，個身咧就係媽媽嗰個咧就係即係小朋友自己畫同埋自己油啦。咁小朋友嗰個咧就係其實咧之前咧農曆新年咧唔要嘅利是封剪出嚟嘅一啲嘅公仔嘅衫個身體嚟嘅啫。咁咧就係嗰個棒棒就係其實你屋企揾到啲鉛筆，其實你都可以整噶啦。咁嗰個我哋冇即係屋企或者學校。如果假設你冇腳架嘅，咁都唔緊要嘅，唔使特登去買嘅。咁睇下咧有啲乜嘢可以晾高你部手機啦，其實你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咁我想強調一個問題啦，咁由於係方便拍攝，所以我就叫個小朋友咁樣去坐嘅啫。咁其實實際就唔會嘅，因為佢隻眼實在太近嗰部手提電話，對嗰個嘅視力上邊都唔係好。咁咧其實佢實際玩嘅時候咧，就會係企喺電腦嘅左右兩邊去操控住啦，咁就方便即係兩個人喺各自兩邊去操控，咁樣去做一個嘅 role play， 做一個 drama 咁樣嘅。係啦，咁我拍呢條片咧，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大家咧留意翻啦，其實咧我哋咧設計呢一個嘅e-learning 俾小朋友嘅時候，或者係俾小朋友學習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要咧講求平衡呢一樣嘢嘅 balance 呢一樣嘢嘅，因為咧我哋嘅角色只係運用呢個資訊科技咧嚟到去輔助教學啦，而唔係咧教小朋友教識佢去用某一種嘅電腦嘅技能。咁所以咧其實係配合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咧係一定要強調嘅一樣嘢就係要多啲去運用實物啦，運用運用遊戲嘅形式咧，係俾小朋友玩係更多，俾佢對住個電腦咧係要更多嘅時間嘅。譬如好似呢個活動咁啦，其實小朋友主要嘅時間咧，都會係花咗喺咧去製作個公仔，同埋咧係喺個 role play 嘅嘅情況底下啦，咁而係拍攝啊，或者係喺個電腦上邊嘅製作上邊咧，其實都係由老師去負責嘅。咁所以咧就要留意呢一點，去平衡翻你哋嗰個嘅教案啦。咁好，咁嚟到咧呢一個尾聲啦，咁咧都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啲諗下咧。呢一個 book creator 同埋係 story jumper 咧，其實可以製造到呢一個嘅電子書啦、電子主題書啦、小朋友嘅電子歷程檔案啦、小朋友嘅一啲嘅記錄冊啊，或者好似我頭先所拍攝嘅一啲嘅影像性嘅一啲嘅片段之外咧，咁其實仲有啲乜嘢嘅方法咧，可以將呢啲嘅電子工具咧融入去你嗰個嘅課程裏邊咧？咁呢啲咧就交託俾大家去諗下啦。咁希望咧日後咧可以多啲咧聽到同學嘅分享啦。咁就希望大家聽完呢一課書之後咧都有得着嘅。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咁就拜拜。